原來用荷葉包粽都一樣咁好味。如果你唔識包粽，可以試下用荷葉代替，包你食過翻尋味。首先要將買返嚟嘅荷葉整理下先，荷葉底部硬嘅地方剪咗佢，之後將荷葉一分為4。剪好個荷葉要用熱水渌一渌佢，咁樣啲荷葉就會軟身啲，變咗有韌性，包嘅時候就唔會裂開。熱水渌完之後，我會用凍水再洗多一次。包荷葉粽嘅原理同包粽係一樣嘅。咁材料我哋有鹹蛋黃啦、臘腸、蝦米、瑤柱，仲有提前醃好嘅五花腩、提前浸好嘅糯米。用荷葉包粽係非常之簡單。首先我哋攞2塊荷葉放喺個碟仔上面。放2匙羹糯米，將所有材料放喺糯米嘅上邊，之後再滗2羹糯米將佢冚住。咁而家將荷葉嘅兩邊接過嚟冚住，左邊右邊先都唔緊要。之後響底部度接上嚟，記得用力撳實啲。之後向上繼續接多2下，咁樣啲米同埋啲餡就唔會散開。兩邊突出嚟嘅荷葉將佢攝入去，咁就靚仔晒啦。最後用繩將佢綁實，如果你怕會散開，咁就綁多幾圈。因為我哋用咗2塊葉去包，正常情況下係唔會漏出嚟。唔識包粽嘅朋友仔真係可以試下用荷葉嚟包，味道就好似食粽同埋糯米雞嘅合體一樣。咁快就包好啦，你睇下幾簡單。今日用咗1個鐘，一共包咗28條荷葉粽。肥嘟嘟嘅荷葉粽真係好得意。將包好嘅荷葉粽放入高壓煲入邊，加入滾水。高壓煲上氣之後開細火，煮45分鐘，之後有個響入邊燜1個鐘，煮出嚟非常之靚，而且一啲都冇漏。忍唔住要馬上打開一條嚟試下，煲熟之後成屋都飄滿晒荷葉嘅香味。第一次用荷葉嚟包，估唔到咁成功。啲糯米煮到啱啱好，煙煙韌韌，而且有荷葉嘅香味，真係色香味俱全。唔識包粽嘅朋友仔一定要試下用荷葉嚟包，包你食到靚靚嚟。好唔好食啊？ Yeah。好味啊！係咪同食粽一樣啊？咁中意媽咪下次又用呢個整 ，OK？ 呢個荷葉啊，呢個叫做荷葉。荷葉。係啊，荷葉啊。荷葉。同包粽嗰啲葉唔一樣嘅。我食第2個係嘛？唔好食。